一套電影入面，唔係所有聲音都可以靠現場收音，再現畫面入邊每段聲音就係音效師嘅工作。究竟音效師係點樣製造出電影世界入邊嘅聲音嘅呢？我係余家樂，我係做音響效果。咁我入呢行咧超過都30年以上噶啦。咁我主要就係做電影啦、電視啦嗰啲音效、sound design 嗰方面嘅。我係做 Ann， 咁我就係從事關於聲音嘅工作，聲音後期嗰個部分啦。參與電影嗰個數量都唔係話認真多嘅，咁係咯，都仲有一個好長嘅空間可以進步咁啊。即係嗰陣時就應該係70年代尾㗎啦。咁啊，邵氏第一次登報紙請配音間工作，咁我睇到報紙，我覺得配音間工作好有一種神秘感咯。其實都唔知咩嚟嘅，只知配音間，咁啊又去試下見咯。咁卒之就即係你易知啦，係嗰個音效領班嚟嘅。咁啊好僥倖咁啊，佢啊請咗我啦，咁啊做到而家咯。點解會接觸到音效呢個領域？就係因為我本身就好想讀呢啲關於媒體嘅科，咁啱誤打誤撞又入咗呢科，咁所以就慢慢就覺得即係呢樣嘢好玩咯。因為其實如果你話做聲嘅話，會分即係可能有人專做對白嘅，尤其是外國佢嗰個分工會好清楚。咁亦都會有人係專做作曲嘅咁。我自己就覺得做砌 effect 係最好玩嘅，自己坐喺間房度，即係慢慢由零開始嘅嘢，我覺得好得意咯。咁所以呢個就係我接觸到呢一個範疇嘅起因咁樣咯。大多數音效師要描述自己嘅工作嘅時候，都會話佢哋係由無中生有，用聲音講故事，係為一套電影守尾門嘅人。音效師係點樣思考佢哋嘅工作？另一方面，音效師又要付出幾多嘅精神同時間，先可以做出觀眾覺得合理嘅聲音呢？我付出嘅時間係比較多噶嘛，喺呢行嚟計，因為我覺得你做得要做到好嘅話，人哋可能付出8個鐘頭，你可能要付出16個鐘頭，咁你先可以做到你可能想要做嘅嘢咯。所以到我到現今嚟講，都覺得好多俾嘢你做嘅人，佢都唔知道我呢樣嘅奧妙喺邊度。你係計正常時間就可以做到正常你想收嘅嘢㗎啦。咁正常嚟計係會嘅，但係我哋呢始終都係一種叫做或多或少都有少少藝術成分嘅嘢，冇一個好框框準則喺度㗎嘛。咁呢個時間所嘥嘅咧，同埋所諗出嚟嘅咧，可能就未必你所正常去會知道會計衡量到出嚟咯。譬如放個杯咁簡單啦，人哋放一下你震多幾下出嚟嘅，因為你要捉個 timing，都未掌握得好嗰陣時，咪會震下震下咁啊，個角咁咯。impact 聲響嘅聲咧，其實唔算係好難，因為佢易發出嘅聲音啊嘛。最難嘅就係啲你連咪都難收到嘅嘢咧，你做到嗰個感覺出到嚟咧。其實呢個係比較係我覺得係難度高好多咯。其實有乜話做得似唔似咧？我哋似唔似就係用我哋嘅生活經驗去判斷嘅啫嘛。即係我聽落，我覺得咦都，譬如話揭一張好薄嘅紙嘅聲同揭一張好厚嘅紙嘅聲一定係唔同。我可能分分鐘問個細路仔，或者我問我媽，有時我媽睇完我啲嘢都會覺得，喂，嗰樣嘢係咁嘅咩？反而係一個門外漢可以話到俾你聽，你嘅嘢似唔似？係你究竟有冇嗰個精神去鑽研落去，多於嗰個技術要點樣做咯？反而我覺得做咗呢行之後，聽嘢越聽越大聲嘅話，越做越夜咧，你就會越開越大聲。攰啊嘛，個耳仔，翻工又喺度聽，收工之後啊，會唔會自己做下自己 audio 啲嘢咧？咁又聽，咁如是者可能就係一日咁樣聽成10幾個鐘嘅嘢。咁咧反而咧收咗工之後咧，會唔想聽歌咯，即係會覺得啊，我想俾我嘅耳仔休息下。咁而反而係嗰啲時候咧，你就真係會，譬如你搭緊巴士翻屋企，你又未瞓着嗰啲時候咧，你就真係會最留意到你身邊啲人講緊啲乜嘢啊，或者有啲咩聲咯。
咁佢哋入行之初有冇一啲好難忘嘅經驗？我出咗嚟做嘢，最難忘嘅係喺廣告公司，我第一次錄音嗰陣時，我記得我返咗工唔夠1個月。你讀書嗰陣時，可能你覺得自己好好打啦，結果你出到嚟做嘢之後，你覺得你自己乜嘢都唔識啦。我記得公司另外一個同事已經走咗，得返我一個人嚟嘅。咁但係我第一次錄音就係錄陳慧琳咯。我唔知陳小姐當時知唔知道，其實我好緊張，但係我嗰日我記得我係喺度錄嗰時，我淨係覺得好急咯。但係其實明明我已經去咗好多次廁所，因為我真係太緊張啦。因為你唔衰得噶嘛，即係得嗰幾個 take 噶啫嘛。咁反而嗰次錄音係我覺得最驚咯。之後過咗嗰次之後，我都覺得所有嘢都唔再係一件事啦。咁樣學㗎咋嗰陣時，見到啲師兄。點解佢哋咁犀利嘅？睇1-2次都可以掌握到有7-8成嘅嘢，我睇都未睇掂。咁我自己覺得係咪我自己低能咧嚇？後尾其實每樣嘢只要你投入同埋專注，其實都可以做得到嘅。Foley 其實同 effect 嗰個分工係點？其實最主要都係我哋能夠喺 Sound Library 揾到嘅嘢咧，咁我哋就會喺 Sound Library 話爆炸、槍聲啊、門聲啊、環境聲啊嗰啲，我哋都會喺 Sound Library 揾到咯。但係如果你話行路，即係好 specific 係嗰個戲裡面佢係咁樣行嘅，或者佢係咁樣去摸人哋塊面啊、摸頭髮啊嗰啲，你要跟住個畫面去做嘅嘢，我哋就會用 Foley 去做咯。馬蹄聲啊，或者骨折聲啊嗰啲，其實都可以喺 Foley 嗰度做咯。所以其實兩個係即係個關係係要合作，究竟邊啲係你做，邊啲係我做咧咁。今日余師傅會帶我哋參觀佢嘅工作室，睇下音效製作嘅過程。呢度就係我哋公司啦。咁就首先第一呢間房睇下我哋嘅Sound Design房。呢間都係另外一間嘅Sound Design Room。咁呢間咧就係做對白嘅。咁另外一間咧就係Foley房啦。呢度就係俾我做即係 live 嘅Foley，可以譬如做槍啊，都可以做啲槍。咁我都有個水池啊，做有關水嘅嘢都可以喺呢度做嘅。其實 Foley係需要好多不同嘅垃圾，好似你睇一把啲咁嘅嘢，都其實可以做好多聲啊。有方面呢方面做掃把又得，做啲其他啲咩都得㗎，係嘛？余師傅就幫我哋之前一條拍落嘅片段配上 Foley， 而家就等我哋睇下佢示範點樣配 Foley 先。而家余師傅會做2款，第一款就係最簡單直接嘅 Foley， 1支咪就搞掂。焗啲唔好咁拍，係焗啲嘅原因就即係因為佢都有啲力度啊，有大力㗎嘛。咁樣佢哋太過軟嘅咧，聲係啪啪聲唔夠噗啪，即係啲硬淨啲咯。但係聽余師傅講先知，原來如果要認真做，唔同效果係應該用唔同嘅咪同器材，相對上難度同時間都會增加。咁而家我哋做一個叫做比較認真啲嘅做法，咁淨係 setting 方面都會唔同嘅，喺設備啊、其他嘢啊都會有啲變化，係要需要用體力，所以都辛苦嘅會。咁而家等我哋聽下個成果係點先。每一個動作嘅聲音都係音效師嘅心血。一套電影要花幾多嘅努力先至可以完成？
如果你話 audio 最緊要有啲乜嘢器材嘅話，其實都好豐儉由人嘅。最主要都係要有部電腦啦，即係 keyboard 啊、mouse 呢啲啦。其實最好就有喇叭嘅，因為 headphone 啲嘢好近啊嘛，咁所以就唔會咁像真咯。headphone 係 stereo 嘅，即係雙聲道嘅嘢。如果要做翻正統嘅5.16隻喇叭，即係話依家呢5隻喇叭加一隻叫做subwoofer嘅低音喇叭咁樣啦。呢個咧就係一個controller 咁樣嘅嘢，即係你可以控制翻用一個 fader， 即係呢條叫 fader 啦，咁你就可以用拉 fader 嘅方式，好 physically 咁樣去控制到啲 level 咯。咁其實的而且確依家即係因為科技進步咗，呢啲嘢係可以即係唔需要，即係你話冇咗啲舊嘢係咪做唔到咧？又唔係嘅，但係當然你要控制或者你要處理一啲好大型嘅 project 嘅時候，啲嘢當你嘅data 或者你嘅 file 越嚟越多嘅時候，咁有呢啲工具嘅幫助就可以令到嗰個過程更加快或者更加流暢咯。喺一啲影片裏面，其實最主要都係分對白啊，同埋effect 啊或者 music 啊。咁如果你話將啲嘢 group 埋喺同一條軌道上面，然後用 panel 嘅方法，即係去做一啲叫做 crossfade， 即係自然嘅交接嘅話咧，咁其實都係要傳統嘅 panel 先至可以做到咯。複雜有複雜嘅 set 法，簡單亦都有簡單嘅 set 法咯。科技越進步嘅同時，其實已經可以用即係2隻 earplugs 咁樣嘅嘢，佢已經係可以盡量嘗試模擬翻我哋喺5.1廠做緊嘅嘢。咁所以係咯，即係依家嘅玩法都會越嚟越多咯。其實除咗手藝之外，做聲音效師嘅心態都好重要。做我呢個 job 咧，最主要就好多日常生活嘅細節嘅嘢，你都要認知，要了解，即係要起碼你都會留喺你自己腦海裏邊，都要有一個感覺嘅。咁因為幾千萬億種聲音，如果你冇呢個感覺嘅話，到頭來你個畫面又需要有到呢啲咁嘅嘢嘅，根本你都唔會。呢個 memory 我一定要留喺個腦裏邊，就係你對呢方面起碼有一個起碼有一個感覺，你先會去 create 到嗰個人哋會認同嘅聲音出嚟噶嘛，係咪？有好多聲其實我哋作出嚟嘅係假㗎。咁觀眾你能夠瞞騙到佢覺得你都係咩咧？咁你個難度都係一定有你自己嘅諗過啊，同埋即係人哋先會覺得啊幾跳啊，幾得意喎！因為好多就係叫佢一陣間或者三兩個鐘頭，佢會好興趣、好投入。但係我哋 handle 另一個 job，隨時都1個禮拜、2個禮拜、1個月，甚至半年都會有咁嘅情況嘅。咁你對住嗰個嘢，嗰份工作成日都係做呢樣嘢嘅話，你唔能夠可以好有耐性同埋好融會同埋好投入去咧，根本你就會自然做唔到一啲你好突破性嘅嘢咯。好嘅或者有責任感嘅，或者真係會諗多啲嘅收音師，就係話佢去一個好特別嘅地方拍嘢，譬如去澳門拍翻以前嘅澳門嘅，咁佢可能有一啲好特別嘅嘢，就係當其時先有嘅，譬如話冇鳳凰單車啊，或者即係可能有一啲特別嘅叫賣聲啊，咁喺嗰度先有，咁佢可能會修訂，然後放落個 folder 度。咁我哋即係翻到公司做，或者同收音師有溝通嘅話，咁佢哋就會俾呢一啲嘅 source我哋，咁我哋就會將嗰啲嘢放翻落去條片度咯。但係基本上，如果你話喺出面公司做嘅話，其實真係好少話會接觸到現場收音師，話同佢哋有所溝通咁樣咯。其實我哋都係喺 sound library 度揾，或者如果甚至乎冇嘅，我哋都要自己出去收咁樣咯。如果你話跟公司做，即係所有嘢都好趕嘅話咧，其實就真係會好少嘅。景聲有啲嘢真係香港獨有噶嘛。你喺sound library 揾街市或者揾超級市場，其實全部都係啲鬼佬啊，喺度講英文，咁呢啲咪冇乜生活感咯。咁所以其實可能都係會攞翻外國嗰啲剪走啲有英文嘅部分，然後你話真係可能會出去收翻咯。其實依家大趨勢都係自己收翻自己嘅嘢。
所以我會覺得香港其實真係比較欠缺有自己嘅 sound library 咯，少話會聽到有香港嘅 sound library， 有香港嘅 sound effects， 咁就變咗係你越收集越多，咁有時有啲又會免費啊咁噶嘛，咁你又自己 download， 咁當然有啲情況係自己錄㗎，或者啲 friend 錄完俾我，又或者有啲收音師好正嘅，咁啊錄埋啲 sound effect， 咁我咪會自己留低下次用咁啊。有時唔係自己唔想收，係你唔好意思啊，你同人哋一齊去旅行，你冇理由話唔好意思，你等我收呢度個環境聲先。咁係啊，即係啲 friend 一班人咪會覺得你好煩咁樣。如果你知道你永遠都唔會再去翻呢個地方，或者你再聽得到呢樣嘢，咁我係一定唔會理我啲朋友就會收嘅咁樣咯。咁究竟點為之做得好嘅音效咧？嗱，呢個喺我認為嚟計咧，好嘅 Foley 你做咗落去，人哋唔覺得你做先係最高境界、最高層次。你做咗落去，人哋好睇到你做咗好多嘢。只要你真係做嘅咧，呢個就唔夠真實同自然啦。最高境界嘅嚟講就係自然得嚟越似真實嘅嘢，咁你咪最好咯。即係如果你話一條聲點樣叫做好，其實我自己都仲摸索緊嘅，因為我都經驗尚淺。但係如果你問我自己個人嘅定義，我就會覺得聲點樣叫好，就係我可以令到觀眾更加投入呢個故事，或者更加信服嗰個故事裡面嘅世界，而我唔會令佢哋跳咗出嚟，唔好令到觀眾意識到嗰樣嘢存在嘅同時，又可以聽得舒服。我覺得呢個就係一個好嘅聲音。咁如果你話effect 嘅話，我就覺得如果你想表達一啲真實嘅嘢嘅話，你就要做得好似，即係做到令人哋覺得呢個世界係真係存在嘅同時，亦都要做一啲可能譬如話虛幻嘅時候，你要做一啲誇張少少嘅嘢，令觀眾可以更加去留意到導演或者編劇想講嘅嘢。咁我覺得就為止係一個好嘅 effect 咯。因為而家我哋以前做嘅嘢，即係而家電腦化咗，佢有 undo 呢回事噶嘛。以前我哋做用 analog 年代帶嘅年代，邊個 undo 嘅錯你就係錯，錯衰咗就要做過。而家冇所謂，而家俾我呢10零20年嘅感覺就係新嘅一代根本錯冇所謂，有 undo 噶嘛。再嚟講，我哋以前唔錯得㗎，冇 take two 嘅嘢就係咁嘅原因啦。好似你數碼咁樣唔得，咪洗咗佢咯。再嚟講仲有1 T 2 T 咁，人生嚟計，你唔識珍惜呢樣嘢，你眨下眼幾廿年就過咗㗎啦。過咗之後，你想追唔翻㗎啦。你過去就係過去。咁佢唔識珍惜呢個時間，唔係點解要唔好等到失去才懂得珍惜擁有咧？呢個就係都係一個人哋古人教我哋一個睇事德嘅哲學嚟㗎嘛。做聲係好慘啊，因為冇乜人識聽，做得真咧就冇人知，但係做得假咧就一定會首當其衝俾人講先。其實聲同畫係佔50-50噶嘛，個聲一做衰咗或者一做得假，其實成個作品好扣分噶咯會。其實你耳仔係唔 train，你係聽唔到某啲嘢嘅，即係譬如話你會聽到好似點解條聲怪怪地嘅，咁你要識得去話翻俾人哋聽點解。即係譬如話可能有一盞燈佢發出啲吱咁樣嘅聲，你點樣去清除嗰樣嘢？你點樣去察覺嗰樣嘢咧？其實呢啲全部都係一種後天嘅訓練嚟嘅咯。唔會，因為其實入咗行，覺得呢行都辛苦㗎，因為時間比較長。會嘅，因為都真係幾好玩。你最緊要你其實興趣咯，你有冇咁嘅興趣去克服呢樣嘢？而換取翻嚟嘅滿足感，價值觀每個人都唔同啦，係咪？咁你話 OK，咁都係一個 job 嚟啫。如果你屋企有錢嘅，或者如果你係好窮，但係你又捱到窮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入行嘅。我諗對於一般大部分嘅人嚟講，係唔平衡嘅。不過我中意多嘢做嘅，咁所以對我嚟講反而係 balance 到。咁我覺得係，若果只要大家肯去努力嘅話，一定會。
畫面入邊每個動作、腳步，甚至每一下呼吸，都有機會係音效師嘅心血。佢哋付出精神、時間，目的就係令觀眾感覺唔到佢哋嘅存在。入行咁耐，我冇諗過話係攞咩獎嘅，做好自己應該要做個本分。最主要後邊啲有人承接到我呢份工作，唔好斷咗層，係我最大嘅理想志願咯。得到呢個獎，我好開心啦。希望大家俾多啲 job 我啦，等我可以繼續將呢個職業賴以為生，同埋係咯，希望大家可唔可以出高啲人工俾我啊？咁樣咯，多謝各位。